事實證明咧，如果你將水咧，咁我一個大樽，你係會容易啲飲晒佢嘅。為咗令到我哋要健康啲咧，我就買咗一樣嘢俾你。其實應該話買咗2樣嘢俾我哋。我覺得你飲水咧可以飲多啲，好夠，好夠係咪？咁為咗令到你檢視下你自己飲水有幾夠咧，我就買咗以下呢一樣嘢俾你，其實同埋我嘅。哇！呢個就係買俾你嘅嘢。多謝你。我放翻低佢先，冇位咋，其實收好多位咋。我哋咧簡單而隆重嘅飲水 challenge，依家係9點59分係咪？夜晚只要你喺聽日嘅9點59分之前咧清咗呢個樽咧，咁我哋 challenge 就成功咗㗎啦。可唔可以要獎勵？可以啊，飲晒佢，我俾獎勵你。佢已經開始養成飲水嘅習慣啦。黐線啊！呢個人而家先半個鐘，佢飲咗半支啦。依家係朝早11點，check 下 Jessie 飲水樽度。其實咧，佢唔經唔覺咧，其實飲水嘅進度非常良好嘅，因為發覺佢係就拎住呢個水樽咧，就揸住一路做緊嘢一路飲，所以係非常之習慣我嘅嘢，朝早飲水。等等等等，依家係第二日嘅6點29分。哇！飲水其實係咪真係唔係好難咧？唔係啊，好難。得你飲晒咯。我只係咁啱做嘅，跟住我啜。事實證明，如果你唔中意飲水，你買個咁樣嘅水樽，或者你買一個有飲管嘅，咁啊再可以令到你飲多啲水啦。其實咧，每個人咧每日要飲幾多水咧，係有公式可以計到出嚟嘅。留言飲水俾我哋聽咧，我哋就會 send 條公式俾你知㗎啦。話說尋日咧，我話你飲晒啲水咧，今日係有獎勵嘅，而呢個獎勵咧就係、是，就係聽日飲嘅水啦。